坐後啲，坐後啲，坐後啲，唔該，坐後啲。佢攞沓牌出嚟，牌買嘅，呢個幾錯。你喂，佢有條牌嘅，個雙，你唔係單係雙。你喺度錄波啊？咩啊？全職做導演嚟㗎，屌！係啊。
出嚟，所以有保留。有時搞你又所以唔想佢年紀啲微博嚟啫。我而家呢件衫會炒翻一兩個人。仲堅啊！頭嗰啲彈射邊個做㗎？係啊，鬼啊！靚仔馬。呢個個。開得難最遠都可以見你度。斬啊嘛！成半場都起碼過數，後面仲有呢啲。我後面最尾出界，出界啫。唔使撞你啊！企喺後邊咧，喐唔到你。
攰，好攰，咁樣踎喺度嘅攰一黐線，係咯。你而家嚟踢波定拍嘢啊？玩嘢啊？拍下啊嘛，開心啲啊！哇！喂，靚波！多唔多後？你講咩唔驚？你講咩我驚？喂！咩苗？噴來，車苗噴出嚟啦！二號係邊個？二號係咩？黑柴。歐佬係邊個啊？歐佬係中間嗰個。22。30。到啊！我波放棄啊！好啦，我放棄啦。哎呀！先到。喂，未夠人喎！後邊好就亂㗎嘛！好嗎？再聽。三聲。好，波基吧。兩啦，進攻啊！你放喺度啊！但你係做咩？喺嗰度。冇睇波。冇睇未？
放低，跟住你企翻身，跟住你望咗你企個波前面，漏咗個好重要嘅嘢，跟住漏咗個好重要嘅嘢，係個 keeper 擺緊咗個波之後，跟住望住，其實個 keeper 知啊，佢驚啊，佢都望，唔係，佢擺低個波咁樣褪後。跟住再拍你，遞個手，嗱你即刻企身，跟住望住個，望球證先，望球證先。有啊，其實好波啊，好波嚟㗎。撳住個波，諗住以為球證會吹，球證會計3球。點知球證就諗住個波當得益。係點啊？佢又放死球，跟住覺得話好自然，即係小師係咁指住叫佢過去，跟住睇個方面。我咩都冇，跟住我天馬，跟住天馬都知道係冇3個人即刻拍，變多步拍到啊！佢揸仔拍到。我前面兩個做乜嘢啊？喂！拍落嚟啊！都未先拍，係咯，搶得好真係。拍咗幾耐啊？拍幾耐？誒，2分幾鐘。而家新車啊！喂，唔清而家新車啊！咩啊？而家新車。我哋唔過嚟。其實咧，我哋嘢，你可以咁樣喎，即係攞嚟搞啫。睇見啊！好屈機，明明都唔到嘅，黐線嘅。佢都唔到嘅，屈機好鬧啊！攞翻嚟，攞翻嚟。哎呀，好波嚟啦！我一打翻後嚟，頭單都撲到三分，兩個禮拜。